还有王法。Hello，我係 wing wing，睇今日嘅4鋪。呢一場雖然有個射手座嘅上家，但係都擋唔住我啲運氣喎，居然都俾我打到個第一名。經常有人話我只係發啲自己自摸嘅牌局，咁我今日就發啲唔一樣噶啦。打咗佢，佢唔打一同佢咪放過咯。係啊，我啲係咁啊，後部直情冇牌咁滯啦，點敢放？推前啲。OK， 叫啦，4、7索大7萬。还有王法。唉，自摸7索俾人碰走咗，射手座嘅上家，仲9隻貓。碰走咗個自摸牌。我頂，射走咗我自摸牌，你仲自摸咗，唉，真係激死人啊！睇第二鋪啦。呢個起手牌，話佢靚又唔靚，話佢醜，佢前面嗰6隻牌又好靚喎。好，入隻紅中，再黐隻牌就可以叫啦。好，唔係啩？唉，冇辦法啦。射手座嘅上家，第3鋪。第一隻就嚟紅中，好靚啊！呢手牌碰隻就可以拖牌啦。OK， 碰隻拖4、7索。哇！打咗隻7萬，轉手嚟6萬喎，咁冇理由4、7索唔拖隻7萬噶嘛？又嚟5萬，OK， 咁就換啦，拖500萬。5、6、7打得出去啊！你唔係吧？真係太過分啦！拖索子就嚟萬子，拖萬子你就嚟索子，真係激死我啦！攞咗3次、4次啦。啊！我都加碼。癲㗎你！黐線㗎！我就喺度拖牌，拖4、7索死都拖唔到，一轉5萬佢就嚟3索喎，驚死我啦！我已經自閉啦，睇第4鋪。入隻二筒又罰，連罰我2張牌。好咯，罰返隻紅中補返條數。而家碰隻叫糊，都算你識做，碰隻叫糊啦。OK， 即叫即食，中5隻。點個關注再走啦。